大家好啊，歡迎今日返到嚟我嘅頻道。我哋今日試下整一個冬瓜湯啊！我哋而家睇睇材料先。我哋而家先將冬瓜去皮切成粒，細細粒就容易啲煮熟。我哋可以一開3或者一開4都可以嘅。我哋而家就將啲勝瓜去皮切成粒啦。勝瓜咧就會口感比我哋爽脆啦。我哋先醃一醃啲排骨，我哋之前已經洗好咗㗎啦。椰香花呢樣唔係必要嘅，因為唔係個個人可以喺街市度揾到呢樣嘢。草菇我哋可以一開4。原貝嚟洗乾淨，可以用個匙羹去起肉啦，容易啲保持成個完整嘅，冇咁容易爛啦。然後我哋一開4，準備完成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啦。我哋先開個中火，加少少油，將啲勝瓜同埋草菇炒香佢先啦。我哋加返少少油，煎香啲排骨。煎到差唔多，兩邊都焦啦，我哋可以裝起佢。而家我哋煎一煎冬瓜，冬瓜煎咗要會容易啲腍㗎。如果想再快啲嘅咧，可以加蓋煮。落埋啲排骨。加埋啲清雞湯，大約500毫升啦。淨係雞湯會好鹹嘅，我哋加返少少熱水。我哋而家可以轉個大火，加個蓋，睇啲滾。我就轉個瓦煲去繼續煲，咁就會香啲嘅。但係呢樣嘢唔係必要㗎。我哋可以落埋啲勝瓜同草菇落去。你睇下啲冬瓜已經開始轉成透明，應該差唔多熟㗎啦。差唔多煲好嘅時候，我哋可以落埋啲元貝，因為元貝好快就會熟嘅，所以唔好擺咁耐，如果唔係會好韌㗎。最後加埋啲椰香花落去，滾一滾，好快就食得㗎啦。煲滾，完成啦！大家都可以跟住我呢個步驟試一試，我哋煮一呢個冬瓜湯啦。鍾意呢條片可以 like、share 或者 subscribe，多謝你啊！